大家好啦，又係我 A 勤艾肯啦。嗱，今日咧我就嚟咗一個秘境。咁我相信咧好多嚟東京嘅人咧，可能好多地方都玩過啦。但係呢一個地方，我相信一般香港人咧係唔會玩嘅，因為好簡單。呢一個就係東京嘅清真寺啦。要去東京大清真寺咧，其實好簡單。首先咧，你要坐鐵去到代代木上原站。出咗站之後咧，就要揾個南口啦。咁喺站口對面咧，就會見到有個綠色帳篷嘅咖啡專門店啦。然後轉右，一路行到尾咧，再轉右，橫過咗呢個電車軌下邊之後咧，行多陣，你就會見到咧呢個東京大清真寺咧，就喺對面馬路出現咗噶啦。嗱，我發覺咧呢個地方真係好有趣咧，一秒咧就去咗土耳其噶啦。呢邊好正常嘅日本街道啦，突然間呢邊又變咗土耳其式嘅清真寺。咁其實呢個清真寺咧就係日本政府同土耳其政府合作嘅，咁所以咧佢係跟翻土耳其嗰個形式嚟起嘅。咁我哋而家咧入去參觀下先。推門入去之後咧，未需要除鞋住嘅。門口呢度咧就有啲書咧可以俾大家買嘅。咁不過正常咧都唔會買噶啦。右邊有水機啦，咁仲有一個休息嘅地方咧，可以同朋友吹下水啦。咁正話兩支國旗嗰度咧，咁啊有個殼啦。咁啊呢度咧有好多書收藏嘅，呢啲咧就可以借嚟睇嘅。咁不過我相信大家都睇唔明噶啦。咁呢個殼咧就係可以俾啲信徒咧喺度食嘢啦，或者係喺度舉辦啲活動啊，或者喺度讀經啦。咁類似啲靈修嘅活動啦。咁所以咧嚟到要保持安靜。咁唔少得嘅咧，當然就會有啲土耳其嘅家私啦。咁又會有啲相去介紹呢一個清真寺啦。咁原來春天呢度咧係會有櫻花開嘅噃，哇，好靚！嗱，正話講到咧買嘢食呢個問題啦。咁其實呢度咧就有個便利店仔咧，就可以俾大家買嘢嘅。咁佢會有啲少量嘅土耳其食品賣啦，仲有啲帽啊、沖咖啡嘅用具啊，或者係啲地氈咁樣啦。咁地氈料係靚嘅。至於食品方面呢，就會有橄欖油啦、果醋、乾果、佢哋嘅米啦、醬料。咁唔少得嘅呢，當然就有椰棗啦。基本上呢，伊斯蘭國家呢都會有得賣嘅。咁不過味道呢就偏甜。咁跟住有佢嘅凍肉啦。咁土耳其最出名係咩啊？火雞啦。咁呢度當然有我最中意嘅土耳其軟糖啦。咁用嚟送咖啡呢係一流嘅。離開便利店之後呢，我哋再向左邊行呢，咁會有洗手間啦。咁呢度呢都有啲台凳呢係俾大家坐低食下嘢啊，休息下嘅。咁再前邊呢就會有個後門啦，同埋有個 lift 可以搭上上邊嗰個禮拜堂噶啦。我就選擇呢行樓梯上邊。咁上到嚟呢，咁喺大家面前就係呢個禮拜堂啦。咁都要講下呢樓梯呢個亭嘅。咁其實呢，呢個亭真係令我呢諗翻起晒土耳其嘅回憶。嗱，入到去呢，除咗要除鞋之外呢，女士要包頭。咁呢度有教噶啦。咁如果你嘅衣着呢係比較少布嘅話呢，佢都有罩袍提供嘅。但係女信徒呢，淨係可以喺上邊參拜嘅，遊客參觀呢除外。咁最後要介紹下呢個禮拜堂嘅內部裝飾啦。咁當然係一貫嘅土耳其風格啦。咁但係呢度呢就冇馬賽克嘅裝飾啦。咁啲花紋呢係畫上去嘅。咁但係牆邊嗰啲裝飾呢都唔馬虎噶。咁襯托翻呢佢呢個白色雲石嘅建築材料呢，整體嘅氣氛呢好簡潔，而且呢係不失莊嚴嘅。
嗱，行完個清真寺之後咧，我就過到嚟呢個代盜墓公園隔離。咁咧，因為急尿所以去廁所。咁但係咧，盛傳呢度咧有啲廁所好得意嘅喎，就係呢一個透明廁所。咁咧，佢話呢個玻璃佢應該原先係透明，望到出邊嘅喎。但係咧，而家唔知點解變咗粉色，冇咗回事喎。嗱，原先咧佢就話咧，當你 lock 門嘅時候咧，佢就變唔透明啦；唔鎖嘅時候咧就會透明嘅。但係，喂，唔知點解而家係成個都唔透明嘅喎，不如坤咗添。嗱，而家頭先入咗去啦，但係佢鎖完門，其實都係冇變化喎。我係嚴重覺得有啲失望嘅，因為我原先嚟諗住睇下呢個透明廁所咧係點樣透明法啦，但係睇嚟佢已經關閉咗呢個功能啦。咁唔緊要，我哋再去第二個地方咧出發。一轉眼咧，我哋就嚟到呢個原宿啦。咁其實咧，好多人都會問：咦，今次日本唔探廢嘅？其實係會探廢嘅。其實咧，日本咧其實周圍都有廢嘅，只不過就係話你入唔入到去嘅啫。其中一個好靚嘅廢咧，其實就喺呢個原宿車站嘅對面嘅啫。而家就帶大家去睇。嗱，其實喺呢個電車站出口對面咧，大家就已經行到去嗰個廢嗰度啦。咁就係前邊即係有少少牌嗰度啦。好啦，嗱，呢個廢咧就喺呢度啦。咁啊，一個廢嘅住宅啦。咁即係你話入去咧都得嘅，但係我就唔會咁樣冒險咯。嗱，咁呢一個咧就係個廢點嘅背後啦。咁其實咧，如果大家入到去嘅話，影相都 OK 靚嘅。咁但係今次我係唔會去呢個廢點嘅，咁我係會去另一個廢點嘅。咁大家留意多2集咧，咁就會到噶啦。嗱，其實嚟到原宿咧，我就唔係想教大家點樣去行街啦。咁其實咧，呢度大家熟過我啦。我只不過咧係想教大家咧嚟呢一個東急呢個商場啦，2樓睇一樣咧，大家都認為咧好尷尬嘅嘢。咁首先咧，我哋而家就去呢個2樓睇下先啦。要去睇呢個飛機杯專櫃呢，首先就要喺呢個門口入去，然之後電梯上2樓。咁呢個飛機杯專櫃呢，就會喺你面前出現啦。嗱，佢唔係淨係得飛機杯賣嘅喎。嗱，佢有滑板啦、衫啦，咁都係呢個飛機杯嘅牌子啦。咁唔知塊板係咪會滑啲啦？咁間鋪呢，最抵死嘅地方呢，就係有回轉功能嘅喎。咁睇啱呢，唔好攞喎，因為係 display 嚟㗎咋。咁如果大家想買呢，都有自動販賣機嘅。最後啦，原來有咁多唔同類型嘅產品嘅喎，仲有福袋啦。嗱，21,000 yen，咁有幾樣 product 嘅。今集呢，我就主要介紹咗大清真寺啦，同埋原宿嘅飛機杯專櫃，兩者呢好似唔相關咁樣，但係其實呢，清真寺就近原宿嘅，大家可以去完清真寺呢，再過去原宿嗰邊行街街。不過呢，我就希望嗰個透明廁所呢，佢可以早日恢復功能啦。下一集，為咗慶祝 Sammy 鄭秀文事隔24年再次奪得叱咤樂壇我最喜愛女歌手，我就去咗 Sammy 24年前拍攝瘦身男女嘅橫濱，尋找當年嘅電影拍攝場地。如果你都想同我一齊重溫呢個地方嘅話呢，記得收睇下一集啦。最後，如果你都喜歡今次嘅吟遊首期嘅話呢，請你 comment 同 share 啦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你哋嘅支持呢，對我相當重要㗎。我哋下集見啦，拜拜。No walk, no walk, no walk, no walk 金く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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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いやむしろ金いらないのかあやっぱ欲しいはつな No walk, no walk, no walk, no walk 寝てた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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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二度寝三度寝踊れ五度寝あんまり合わないつな働きたくないもう朝が来るのが怖いずっと遊んでいたい今日もまた憂鬱な目覚ましが鳴る働きたくない自由になりたい目を覚ませば同じ景色繰り返す日々心が擦り切れそう時計の針が進むたびにため息がこぼれる No walk, no walk, no walk, no walk 金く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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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いやむしろ金いらないの